喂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。咁大家依家見到嘅呢，就係一個露台仔呢，就開始緊打拆嘅工程。咁由於呢一個露台仔呢，就屬於露天嘅部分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就好天曬落雨淋。咁都用咗成30幾年嘅歷史噶啦。咁見佢呢某啲部分呢，其實都開始有啲漏水嘅情況出現啦。咁所以呢，今次呢，就會進行呢一個打拆工程啦。咁之後呢，就會再做翻防水。跟住咧就會再鋪翻啲新嘅防滑地台磚落去嘅。咁喺工程期間咧，亦都係會講下呢一度點樣做防水啦。另外咧都係會講下點樣鋪呢啲咁嘅防滑地磚嘅。好啦，咁喺我哋打拆嘅同時呢，咁我就發現到少少嘅嘢。咁見到咧呢一隻呢係好細隻嘅青蛙，咁唔知係咪稀有品種呢？咁如果大家知道嘅呢，可以講翻俾我知。咁之後我會點樣處理呢？大家記住睇到片尾啊！咁喺呢個露台本身舊有嘅呢，就係紙皮石嘅面啦。咁另外呢，下面呢，就係有一個好厚嘅輕石屎嘅地台。咁當然啦，唔少得防水層啦。而今次入水嘅位置就正大家見到呢一個部分啦。見到佢呢，佢就有個圍身圍住一個牆身嘅。咁佢個底部呢，亦都係做咗一浸黑膠嘅防水喺底嘅。咁用咗咁耐啦，始終都係會有一個損耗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見到咧，鑿出嚟嗰陣咧，都係已經係離開咗噶啦。咁啲水咧就可以從呢一個離開咗嘅罅隙裏面咧流入去防水層裏面，導致漏水嘅情況出現啦。咁個地台依家鑿出嚟咧，就會見到好幾個部分啦。咁啊，包括防水層啦，咁啊同埋個面嗰啲咁嘅紙皮石嘅。正當打拆去到尾聲嘅時候，大家見到依家個牆好似水塘咁，並唔係落雨，而係鑿穿咗條鹹水喉。咁好在嘅呢，呢條鹹水喉呢就唔算大，都係6分啫。咁啊，亦都係有制山嘅，咁所以呢就及時止到水啦。咁好多時呢，呢啲咁嘅喉管啊、電喉啊、水喉呢，如果你話真係做個修改啊，去改個位呢，其實你如果做打拆嗰啲呢，真係好容易呢就會打咗落去，咁導致爆水喉啊，又或者撞電嘅問題出現嘅。正所謂行船跑馬三分險，其實做工程呢都好大風險嘅。咁接駁翻呢條鹹水喉呢，我都有拍咗條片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呢，就可以搜尋一下啦。啱啱打拆完成，咁就清晒啲泥頭啦。咁見到呢個牆呢，就掃得非常之乾淨噶啦。咁跟住嚟呢，就係我執翻個爛攤子嘅時候啦。咁一方面呢，就要駁翻條喉啦，另一方面呢，佢哋打拆呢，其實都係作咗啲比較大型嘅泥頭啦，又或者係好表面嘅嘢嘅。咁當中呢，有啲細節嘢啊，譬如嗰啲界口啊，咁啊岩巉位呢，呢個時候呢，就係到我出場嘅時候啦。好啦，又嚟到最開心嘅環節啦，就係玩水啦。咁依家咧就係要做好晒防水啦，咁跟住咧就要放一缸水，等佢擲一擲水，試一試漏嘅。咁啊去水口呢一度咧，其實都本身咧佢都有啲拉機嘅去水啦，駁咗落嚟嘅。咁長期都會有水嘅，其實。咁另外咧個去水口嗰度咧，我就攞咗啲膠啦，同埋條喉咧封住咗佢，放一缸水，咁跟住咧擲佢24小時，咁睇下咧佢個水位有冇變動。同埋下面有冇漏水，咁基本上咧就可以試得到個防漏有冇問題㗎啦。咁試完個防漏之後咧，就開始當英泥沙啦，當防水英泥沙，跟住咧等佢乾咧就開始鋪磚㗎啦。咁依家啱啱就放咗成缸水，咁大概個水位個高度咧，喺個去水位嚟計咧，大概應該依家有寸半到啦。
咁上下公熟啦。我就見到不停咁喺度放緊水嘅啦，其實。咁好多時咧做完防水咧都係要試一試呢啲咁嘅叫做儲水式測試啦。咁通常咧我哋都係會叫呢啲叫做放船仔。咁見到部船仔咧已經有行緊㗎啦。咁呢一個咧都係我哋個統稱嚟嘅。咁好多時我哋試完呢啲水咧都係會影相啊或者拍片去留底啦。咁叫做做過呢啲咁嘅測試嘅。好，咁好快咧，呢個地台咧就啱啱擋起咗啦。咁呢一個地台大概就220尺左右啦。咁啊，足足咧都擋咗90幾包沙。咁佢本身個地台咧其實都好鬼死厚嘅，因為要就翻個科水咧，咁所以咧就高嗰邊同低嗰邊咧都有差唔多2寸幾3寸斜水嘅啦。咁仲有個門口位呢度啊，整咗個樓梯級啦。咁事關咧佢本身咧就有啲喉喺下面嘅。咁啊，不如索性做翻個樓梯級，咁啊直頭係包翻住啲喉。咁好多時買瓷磚嗰陣咧，除咗睇價錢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資料都可以睇嘅。就例如最常見嘅產地啦，同埋呢件磚嘅尺寸啦，仲有防滑嘅指數啦，通通都寫晒出嚟噶啦。好啦，都係做咕喱嘅時候。見到佢呢一隻咧就係意大利瓦嚟嘅，其實個底嗰度咧都寫住 Made in Italy 嘅。因為本身咧呢隻瓦咧就係1尺乘1尺嘅瓦嚟嘅，咁都係 R11噶啦，咁所以咧都係比較鞋面嘅。咁當然啦，個係數唔同咧，個面咧個鞋度都唔同嘅。咁冇辦法啦，合約指定要求係要用 R11，咁就要用翻呢一隻啦。方形啊，咁一陣間就將呢啲瓦咧就搬晒上去上邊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門口位呢度咧就見到啦，起咗個樓梯級位嘅，咁就順便包埋啲喉，咁順便咧就係呢一級咧，因為諗太高，咁啊索性整個樓梯級，咁就出入都方便啲。咁依家咧就清緊牆啦，其實呢度圍身呢度咧都係整晒啲防水嘅物料喺度噶啦，咁個底又唔使講啦，咁就做晒防水嘅。咁呢個200零尺嘅地台咧就係露天嘅，咁啊相對嚟講咧就係防水咧就非常之緊要嘅。咁依家咧都係喺度放緊水清緊牆，咁見到咧其實一路咁放緊水啦，其實咧個斜水位咧就相當之足夠噶啦。咁咧，我哋個斜水咧，其實就喺呢邊咁樣坡過嚟啦。咁嗰度咧就係個去水位嚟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個斜水就頭同尾咧，基本上都有差唔多2寸幾3寸嘅。咁啊，本身咧就有條坑渠喺度嘅。咁依家新做咧，梗係唔做條坑渠啦。咁啊，索性係做晒平，做晒斜水，一路咁斜落去，咁就 OK 嘅。咁見到個科水其實都做得幾好嘅，因為都始終都有咁高低個差別個科水咧，你見到去水咧其實都唔錯嘅個效果。咁另外咧都想講講呢啲咁嘅牆身與地台之間嘅照鏡位。咁所謂嘅照鏡位咧，就係呢一個啱啱三角位呢一個位置啦。咁住家咧其實就好少會咁做嘅。因為外觀問題啦，咁通常咧咁做得嗰啲地方咧要個防水嘅性能咧，基本上咧都係要好好，咁先至係會做呢啲照鏡位嘅。咁啊，例如浴室啊，成日濕到水嘅位置咧，就會係咁樣做啦。咁至於住家方面咧，其實就好少咁樣做噶啦。咁通常咧都係做啲公家嘢咧，就會比較多咁樣做法嘅。咁啊，坊間咧都有係咁樣做啦。咁啊，當然要跟翻合約要求啦。咁有啲咧就唔會用呢啲咁嘅英泥去做到駁出嚟嘅。有啲咧就會用翻佢本身個地台瓦，即係呢啲咁嘅地台瓦咧，去加一條條仔，咁跟住咧就黐喺個角落頭位呢一度嘅。咁個防滑係數咧就係 R11。咁個係數咧就有好多
10啊、11啊、12、13都有嘅。咁睇下你係咩用途啦。好，跟住咧就影埋相報埋完成屋宇署，跟住咧報埋完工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，就記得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